星期六嘅早上10:06到咗 Costco， 等咗1分鐘就有車位啦，唔算特別多人。一入到嚟呢，睇下啲零食先。士多啤梨口味嘅韓國百力滋賣緊7個4毫9，冇特價嘅。再嚟睇下呢個餅乾，嗱，呢個牌子呢係比利時嘅牌子嚟嘅，我自己都成日買嚟送咖啡啊，都幾好食嘅，幾脆身，caramel 嘅口味咯，有啲 spice 咁樣。而家就做緊特價，賣緊9個4毫9，原價係11個9毫9嘅。而佢隔離依隻呢 Rice Krispie 呢就做緊9個9毫9，咁我自己又覺得太甜啦。再過隔離呢，見到呢個 Oreo 有新嘅包裝，叫 Selena Gourmet。睇真啲先知道係咩口味，原來係 Chocolate Cinnamon 嘅新口味。但係呢，而家就冇特價啦，做緊18個9毫9。咁同大家分享下啫，冇特價通常我都唔會買嘅啲嘢。睇翻啲主食先，嗱，依個 bakery 嘅部門呢，就推出咗依個 pizza 嘅 Start Kit。即係俾大家玩下，試下整 pizza 啦。塊餅皮咧就已經整咗俾你㗎，總共有3塊。咁同埋就有 tomato sauce 啦，賣緊12個4毫9。但係咧自己就要再買肉啦、其他配料啦嚟去焗啦。咁我就覺得唔係好值嘅，因為你去 Frozen 嗰邊咧已經整好晒㗎啦，就賣緊20幾蚊啦。雖然得2個。但係咧，其實除翻開咧都係差唔多嘅啫條數。轉個彎咧，就睇到呢個 Tortitas 咧做緊特價，賣緊7個9毫9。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做下啲墨西哥菜啊、啲 tacos 啊或者啲 burritos 啊，咁呢個就好適合啦。嗱，呢隻咧我真係要同大家隆重介紹，係介紹大家千祈唔好買啊嚇！話說咧，有個西人同事咧就介紹我依隻曲奇餅超級好食，係 Macadamia Nuts 嘅 chocolate cookie。咁就買嚟試啦，然後咧食咗第一塊咧，其實都唔係好想完成㗎，不過捱埋佢咁樣啦，因為真係死甜，係好甜嗰種。最後都要抌咗佢，雖然好嘥。呢隻希臘式嘅串燒咧，有豬同雞嘅選擇。嗱，豬就平啲嘅，15個9毫9，咁雞就賣得貴啲啦，18個9毫9。暫時冇特價，但係都買咗嘅，因為都要開飯㗎。應該就買埋咧，佢隔離嗰隻 Greek yogurt 嘅醬汁嚟去襯托嘅。但係咧，本人就嫌佢太貴啦，兩樣加埋買，好似出去食咁貴，咁就冇買到啦。橫掂焗完出嚟咧，都係一鬼樣味㗎啦。我最中意嘅蝦仁炒飯啊，20個9毫9啊，冇特價，下次先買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 Costco 嘅邊爐肉咧？我就試過佢嘅牛啦。個人覺得佢啲肉就太散啦，唔係太好食。我都係中意買翻 Meat O Meat 啦，或者 Richmond 嘅雲法啦，嗰啲肉質咧比較好。咁羊咧我就未試過啦，咁今期都冇乜特價，所以都冇乜興趣試。呢隻 barbecue sauce 咧而家就冇得價嚇，買緊12個9毫9，但係之前賣緊9個9毫9嘅時候咧，我係買咗嚟試嘅。咁炒個烏冬啦，唔錯，幾好食嘅。但係咧，我就嫌佢唔係好日式咯，好似都係比較偏西式、偏甜。咁啲人話可以話醃雞翼添，可能醃雞翼會比較好。下次如果試咧，同大家分享下。睇下啲飲品類啦，依隻茶包咧而家就做緊特價，賣緊9個9毫9。係抵飲嘅。如果大家唔係好重口味咧，Earl Grey 依種茶包同埋佢呢個牌子係偏淡嘅，大家可以試一試。Matcha Latte 咧都做緊特價，咁咧做緊11個9毫9，我就未試過啦，淨係試過佢個 Chai Tea 係好飲嘅。最後咧同大家咧開箱呢個 Honolulu 嘅曲奇餅。琴日去嗰時咧唔捨得買，今日咧終於忍唔住咧就買咗佢啦，14個9毫9。本來咧想同大家咧
數白欖咁樣數下有幾多塊啊。不過咧忍唔住嗒咗幾啖就唔記得咗啦。下次有機會咧同大家數下幾多塊，睇下一塊真係有幾多係幾多錢啊嚇！真係超級好味，好香牛油味得嚟咧，又唔會太流，因為佢咧有番石榴嘅味，好 refreshing，真係值得一試。